然之後有一日，爸爸突然之間問問題喎。吳子瑩，你18歲之前唔可以拍拖，知唔知？大聲啲。你18歲，你自己講啊！我18歲之前都唔會拍拖。大聲啲望住鏡頭講。我18歲之前。I would not have boyfriend before 18 years old。你同鏡頭講。你講啊。Hello，子瑩。好啦，應承啦。28歲得唔得？28歲之前唔好拍拖得唔得？如果28歲得唔得？得啊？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啊。咁你自己講。你影爸爸先。好啦，影爸爸先啦。影完你啦，影下爸爸先。你幹嘛喐？你喐咩？好。唔知話。點解子瑩18歲之前唔可以拍拖嘅？因為會俾男仔呃。點解啲男仔會呃佢嘅？因為啲男仔好衰。咁所以18歲之後就會識到好男仔。18歲之後識戴眼識男仔咯。成熟啲係咪啊？成熟啲咯。因為如果唔係爸爸會唔開心。如果唔係媽咪會嬲嬲。爸爸就開心啦。你有冇啲咩想同子瑩講啊？子瑩要乖乖啲，唔知？如果你想講一番説話俾10年後嘅子瑩聽，或者18歲嘅子瑩聽，你會講啲咩啊？子瑩你要乖乖戴眼識人，知唔知？子瑩一直都會乖乖同埋會戴眼識人。係啊。好啦，你講拜拜啊！拜拜鏡頭。拜拜鏡頭。